馬來西亞嘅鹽焗雞啊，呢個係馬來西亞牌子嘅。識嘅酒樓呢度，呢度賣文具，呢度主要做批發嘅啦。OK， 係啊，啲相係啦，我哋而家興啲懷舊啊，哦，呢啲氣燈啊，好你好嚇，早晨啊。呢啲呢以前啲花街磚，咁就魚果、豆花、豆漿。我凍嘅豆漿唔該，嗰啲就係賣啲呢度賣啲食品啊，呢個賣啲旅遊嘅食品啊嗰啲嘢啦。乾嘅芽菜，魚太香餅，呢個就魚寶奇豐豆腐花，唔夠就出聲啊，姐。多少啊？平時4唔夠就出聲啊，奇豐豆腐花嚇。高肉喺度啦。有口味。咁啊，魚寶加埋嗰啲水啦，最緊要佢啲水，即係唔係自來水係㗎啦，係嘛？呢啲鹽焗雞，咁我哋嚟呢度試咗好多嘢，咁而家買隻鹽焗雞。雞嗱，阿黎明啊，呢個係馬來西亞明星黎明啊，仲有黎明講好嘢啊！哦，阿肥濤啊，我同阿肥濤真係有緣嘅啫，嗰啲賣生果又有份佢，烤鴨鹽焗雞好似好達成嚇。咁我哋買咗，你今晚做加餸嘅。明香，佢帶我哋睇一個香餅。食兩隻啦，係啦，試試啦。阿媽媽有散紙係嘛？袋住啦。小霸王10隻啦。親自做啊，即係呢啲係新鮮嘅，戒因角係啦，日日做，日日推銷嘅，日日賣晒。我唔知係咪嗰陣時介紹，豬油做嘅咯，唔知係咪介紹嗰間咧？就係我唔知。
嗰陣時報紙係我攞紙話唔係，上次介紹話要呢個係咪？1點差唔多12:42，我哋就買咗少少嘅零食咧，就離開繼續去星圍聽我新聞啦。OK 啦。白宮雞飯啊！今日係4月6啊，爭10分鐘到就呢個1點鐘啦。咁我哋呢個白宮雞飯食飯，食雞飯喎，呢度啲雞飯好食喎。菜，哦 OK。天好慶啊！咁就而家1點鐘多啲啦。咁我哋就叫咗2杯個凍嘅蔗水，我哋要啲叫做酸菜湯嚇，酸菜湯醒胃。似海南雞飯嘅油油地嘅，油飯雞油飯啦，唔該。咁隻雞仲未嚟嘅，唔該。啲叉燒，嗰啲芽菜，仲有一個雞未嚟。仲有嗰啲係雜菜啊，嗰啲青花雜菜。呢個係啦，呢個啲鴨腎，呢啲係呢個馬拉人中意食嘅臭豆。我上次都食過，不過就係生食。啲雜菜。鴛鴦雞嚟嘅，咁就呢個白宮咩雞飯啊？雞飯係啊，白宮雞飯啊，咁呢鴛鴦呢個鴛鴦雞嚟埋啦，咁1點半啦，差唔多掃晒啲嘢啦。咁啲雞肉係幾好食㗎，幾滑，有雞味啦。話幾滑啦，啲飯就因為佢海南雞飯嚟嘅，咁啲飯都一樣啦，就有味嘅。咁鹹淡都適中啦。咁睇下啲掃晒啊，啲嘢係掃晒啊，即係好味啦。OK， 我買晒咯喎。頭先幾隻雞，而家賣剩得2隻啦。深度遊。咁帶我嚟呢度食呢個點講咧？個咖喱蝦麵你睇我食到乾淨啊！你咧有成20-30個嚟講，你嘅雞翼燒到有4隻大蝦，你雞咧通啊大腿啊！藍天咖喱粉茶餐嗰啲咖喱佢又冇放呢個椰漿，但係好獨特嘅有獨特嘅酸酸地嘅咖喱，加咗啲汁咁酸酸地好香嘅咖喱味啦，辣就唔會太辣。咁我都食過，而家食咗個蝦麵酒水，就係冇放糖嘅，咁就甜酸開胃啦。西多士佢就入邊咧係呢個戒煙牛油啊，冇咁好食。加煙牛油，好薄啊，咁變咗香脆啦，好香嘅戒煙，有少少牛油味。你都食呢個特色喎，叫做清補涼冰清補涼又加冰嘅整嘅。平時我哋清補涼又熱嘅嘛，佢係冰凍嘅
呢個清補人，嗰個咖喱魚頭，呢個咖喱魚頭喺度有名啊！咁呢個雖然個背背地啊，或者個商場都好多結咗業，但係呢啲就靠啲熟客。呢個臭豆蝦，呢個臭豆蝦。臭豆我食過，食過好多餐都好中意食啊，中意咗食添。呢個就呢個咩雞啊？紫薑雞啊，呢啲傳統嘅食物啊。咁就呢度食飯咧，就有啲碟頭嘅，嗰啲係豆腐。咩滑滑豆腐？山西豆腐。山西豆腐。